冇做幾日啦。做翻一單咧又去鵝公館啊，又係呢單好啦，去海達邨好喺呢度搭118啦，佢有50蚊，減翻巴士都有40幾蚊。喺呢條街等單係最多單㗎啦，鵝公館到啦，呢度係出名多燒鵝，有幾多燒鵝？攞咗啦。本身諗住搭118，前面702仲有3分鐘，行快2步應該追到702嘅，702就平啲，118啊貴啲。你行翻去西九嗰邊先。好啦，唔傾住先。好，行到702啊，好多人等啊，未有車。1分鐘到啦。好，到啦。搭上先。今次就唔喺平台嗰度上，喺地下嗰度上。地下上就要登記嘅。仲有5分鐘完，啱啱好。第1層平台。海達邨都幾靚㗎，出邊仲靚海型，望住海。搞掂。